最点宇宙嘅二哥争对战啦，咁啊两队咧头两场战成一比一，而且咧就 Bambi 方面咧，似乎船长嗰个重要性咧系越嚟越高啊，两队咧拣船长亦都系睇到嗰个影响力系喺度，咁啊睇下即系对于 J Team 嚟讲咧，会唔会话即系需要谂喺封锁呢一只嘅船长，而且就系话需唔需要将中路啊 Unibo 嘅角色顺位咧摆前少少啦。系 J Team 嚟讲，其实唔系净系 J Team 嚟讲，其实系成个 PCS 赛区咯。我就个人觉得就好少队伍咧会 focus 喺打上路，即系好少人会去有啲嘅可能拉埋你中意一齐去 dive 上呢啲嘅事情发生，好多都系会净系可能我四包二去下路啊咁样嘅。但系好似上路咧，永远都系好似一条孤儿路咁样，永远都系你两个，诶、哎，你哋上路两个人自己喺度搵浪温啊，自己玩啦、啊、吓，单杀都唔关我事嘅。一系就最多就净系得 jungle 啊 ，jungle 嚟一啲嘅上路嘅 ganking 咁样，但系好少会拉埋导师动众咁样拉好多人去上路做啲嘅搞事。上路偏向于比较少啲碰撞，所以对于 PCS 呢个赛区嚟讲嘅话，其实比较难解决到 GP， 因为 GP 就系、是。你只要你前面你对线嘅时候好稳阵，冇乜人搞你嘅话，其实就可以好翻，可以好舒服咁样翻到佢后面就好大影响力。但系就呢两队都系啦 ，J Team 同埋 DCG 都冇乜点样会执着于去搞爆上路，我觉得。所以今场可以即系你见到 DCG 其实呢边系 pick 咗个红啦，红佢可以即系你前期好强势嘅，所以令到佢前面咧嘅理性嘅入侵力啊就比较低咗少少，入侵嘅意图都会比较低咗少少。所以睇下 J Team 呢边嘅jungle 咯，即系中野都啱啱我哋所讲话中野组合好紧要，你中野 pick 得好嘅话咧就可以控制到你到底要打边条路。终于咧到 J Team 去蓝队啦，咁可以咧睇一个可能新少少嘅 ban pick 啊。继续 ban 加里欧啊，而且话 ban 萨瓦添啊，即系睇嚟佢哋觉得萨瓦喺呢个 matchup 系咪重要性好大咧？而且 ban 立低老师添啊，话 J Team 咩葫芦卖咩药啊？咁啲 Cross Gaming 咧都理所当然 ban 咗啦呢一版，即系前期讲真，大节奏最犀利嘅中路角色阿尼被 ban 啦，咁但系剩翻呢个 ban 位点 ban 好咧？咪射手位置唔系需要啊，大东队跟多斯。要再封锁，要唔要升朵拉呢？因为 J Team 系可以，真系升朵拉喎。的确啊，即系 Uniboy 呢边影控池都需要限制一下嘅啫。如果呢边就 ban 咗一个升朵拉，再加加里欧嘅情况之下，其实仲有好多只影系 open 紧嘅。但呢边执意啊，南方都系要首抢亚非里欧啊。系啊，因为见到水晶林只大东啊，系能够 make play 嘅。咁而啲 cross gaming 一定系需要噶啦，即系大东就跟 OC 呢个 ban pick。看下去就是这个样子啊。咁而呢个生命来讲需不需要依家补雷兹呢，只要看看辅助位有没有觉得要抢个角色啦。吕欧娜、瑞娜坦可能是这两只如果要抢的辅助的话。又或者打野啦，李星同红这个位置他都是要二选的，可能揀了打野才会好一点。系，不过我觉得如果瑞拿坦虽然 open 嘅，但系我觉得如果你首 pick 就 pick 咗成个下路组合系 pick 只瑞拿坦出嚟嘅话咧，会疯狂俾人哋 dive 下，因为始终瑞拿坦应付 dive 塔系冇乜嘢可以手段可以防备到，所以如果要 pick 瑞拿坦都要去到后边后两个 phase 先至 pick 到。喂，呢边反而抢咗你瑞拿坦啊，系啊，唔俾你乌迪玩啊，系啊，冇咗立帝老师，我谂瑞拿坦个顺位系几高啊。卡玛嗱，卡玛咧就有机会系雀巢玩噶，我自己觉得。其他赛区你话揀卡玛咧，冇错噶啦。但系 Deep Cross Gaming 冇错啊，系一个超越 Meta 嘅队伍嚟嘅，有机会系巢哥，因为以 Deep Cross Gaming 嘅 Ban Pick 顺位嚟讲咧，前三 Pick 一定系要帮雀巢拣应。而家佢哋就系咁样样，然后逼对面可能两 Ban 咩咧，两 Ban 逆呢一个嘅。逆命加雷兹可能会系，我估佢哋唔会 ban 维加，会 ban 逆命加雷兹，然后啲 cross gaming 就会同你讲，我最后揀翻一只坦嘅辅助，然后查哥今场就系一只嘅卡玛中路。系，仲可以摇摆嘅，即系如果你冇限制炒哥用词嘅就可能会拎到个译名出嚟嘅，都冇乜问题嘅。呢边后面都系 ban 晒啲嘅 AP 法师嘅英雄啊。反而系 J Team 呢边拣咗只，佢如果空月拣咗个维尔哥出嚟嘅情况之下嘅话，咁你中路就可能要拣呢个前边，而佢碰撞比较强势啲嘅角色，即系例如尤伊呢啲啦。ban 完之后，到底呢边 DCG 啊会唔会考虑攞去尤伊咧？因为始终喺 open 咗嘅情况之下，
或者真系雀巢系驾驶住卡马呢个角色咧？由依都可以现，但系 driver 今场要玩坦嘅，依、这个阵容嚟睇，系空穴又玩出嘅。哦，估错了，最后炒哥都系玩翻，仲要先手为家、哦。咁當然先手為家，即係 ban 呢一個嘅立布朗好合理啊！但係講真的，對面就唔驚你啦，咁就真係可以揀尤伊啦。而下路今場會係一個需要瘋狂推線嘅組合，但係如果下路係逆風嘅話咧，咁今場基本上 Deep Cross Gaming 係直接炸裂，所以唔能夠逆風啊 ！Deep Cross Gaming 嘅下路今場係要需要做多啲嘢保障佢哋嗰個嘅發育，咁但係難搞喎，因為。是啊，因为球女打维嘉 OK 嘅，呢、这个都系好打嘅 matchup 嚟，即系球女打维嘉嚟讲压力唔系好大啊。但啲 cross gaming 如果后手上路的话咧，咁今场可能 Licky 反而调翻转 ，Licky 要玩弹，即系我哋成日话 Licky 需要 carry， 但系如果 Licky 今场再玩斗士，其实 Hannah 系分身乏术噶，佢又要凑住条下路，佢又要帮上路的话，其实系好辛苦。所以可能要揀隻惡意之旅的角色喎，可能。不過我需要同埋需要開戰佢哋，冇哋需要開戰啊！佢哋係啊，需要開戰嘅坦剩翻係惡意噶啦，即係都其實一版每隻角色個定位都好鮮明，選擇唔係好多，所以即係剔落嚟都幾好估嘅。係唯一唔會估到你炒哥會唔會玩卡馬中路呢啲奇怪嘢啫。不過咁樣嘅話 ，DCG 呢邊水晶林嘅壓力會變到更加之大啦，真係成隊嚟講，你前期嘅話其實傷害就淨係得紅一個人做一個支撐，到你可能我唯一睇到今場可能 DCG 嘅玩法可能都係會即係紅嘅話，其實唯一可以靠一靠下路，或者靠上路，因為鱷魚係一定係。壓線嘅啦，即係打鱷魚嘅話，其實不過其實鱷魚佢前面機箱都幾高下，所以如果可以捉到鱷魚有一波推線或者上頭一波嘅話，反蹲嘅紅，其實一套嘅技能係加上鱷魚機箱高嘅話，其實可以一套秒咗鱷魚嘅。所以睇下今場可唔可以捉到鱷魚，又會唔會上頭啦？但係如果係打下路咧，比較難啲，但因為始終兩邊都係首場，即係唔係一啲嘅。唔係玩咩納杜斯劉歐娜呢啲嘅開戰輔助啦，係玩啲嘅拉扯角色啦，最難坦再加上卡馬，而且都冇咩強控可以可以去夾硬去做一啲 ganking， 最多係卡馬W 啊、閃現 W 咁樣之類嗰啲啦，但係其實都好容易俾人反應到，同埋越南坦招 Q 嘅唯一嘅控制技能，所以兩邊如果今場 jungle 靠下嘅話，其實打交嚟講都未必可以打到啲咩火花出嚟，所以今場應該係中上野局嚟嘅。我反而調翻轉喎，我覺得需要。圍繞住下路打多啲，尤其是 deep cross gaming， 因為卡馬同根羅斯揀出嚟就係、是，即根羅斯本身推線勁噶啦，你揀埋卡馬就係為咗我前期直接撳住條線喺對面塔底，而如果你撳住條線喺對面塔底打嘢又唔擺落嚟嘅話，其實好辛苦啊，會即以呢一個嘅陣容，哇，對完全冇控場噶卡馬加根羅斯，對面其實如果圍繞過嚟嘅話咧。基本上完噶啦呢条下路，所以红一定要靠落嚟，而且就系利用红前期嗰个特性，甚至乎调翻转就系佢哋会想 dive 条下路添啊！佢哋即系对于啲 cross gaming 嚟讲，佢哋要揾方法去硬杀对面条下路，又或者真系帮跟柯斯前期要赚好多好多塔皮嘅钱，我觉得先至会系佢哋嘅出路。因为老实讲，你杀咗鳄鱼对。游戏个进程有冇影响力咧？冇噶，即系俾鳄鱼攞多几嚿水，其实佢做唔到啲咩噶。而鳄鱼死一次，亦都其实讲真的对 J Team 嚟讲唔系好大影响。反而上路我觉得唔系好重要。今场睇下 Deep Cross Gaming 围绕住下路点样去摆会紧要啲。但系亦都有一个隐忧啦，就系、是、维嘉唔系太推得赢神圣守护球女，我 J 觉得哦。哇！細節啊，呢、這個約拿坦帶咗神聖守護，所以令到呢、這個即係線出線卡馬最勁就出線第一個 out Q， 神聖守護頂咗成個 out Q 嘅傷害，但係呢邊小 V 同啊水晶林嘅對點上面就有少少輸蝕啦。嗱，你邊兩邊嘅傷害都係由上拆下噶，同埋哦靚中啊靚中啊，
反而俾对面 J-Level 系点赢添，即系抢嗰条线呢边啊，系 J Team 打得好啊 ，J-Level 嘅即系前边嗰个小碰撞，同埋个神圣守护带都好啦，即系可以 counter 咗卡玛招 out Q。嗱，你边度先抢二先？讲到底都系一个卡玛加跟罗斯嘅，即系上路赢系硬顶噶啦。咁恶意撑住恶意条线都冇问题嘅，即系你话要单杀鳄鱼当然难啲噶啦，但你要唔俾鳄鱼单杀咧，咁以 Licky 嘅水平嚟讲，都绝对做到嘅。哇，跟罗斯其实跟罗斯卡玛呢条线一定退硬啊嘛，里边有个错位俾人拉一拉，又冇咗半行血。我觉得可能 DCG 呢边就小龙出嘅时候靠下打会比较好啲嘅，系的确系。系啊，但系啲 Cross Gaming 条下路有冇能力去做呢样嘢又系另一个问题。即系当然拣出嚟教练个谂法就系我下路前期怒推，然后压住对面喺塔底。你睇到红嗰个位置直接系靠下，佢哋视野嘅布局好惊维尔哥三咧会好快做啲嘢拱出嚟。咁所以佢哋前面其实好多嘢係要摆喺呢度。咁反而对 J Team 嚟讲就係话咩，佢哋觉得下路顶得住。反而啊球女想喺上路做啲嘢啊，食住鳄鱼啦，满路嘅呢一帮鳄鱼满路。但 Licky 状态唔差嘅。好大波兵涌入嚟 ,Licky 有闪啦。嗱睇下先，球女上到嚟传送交嚟鳄鱼路转一波，俾头底俾对面击飞咗，仲有一下想啄埋落去未得到，反而俾对面而家混住咗喺塔底。Deep Cross Gaming 厉害，同埋风险高啊，但 J Team 处理上面呢亦都好可惜，争少少啊，恶意连闪现都唔使交呢波。呢一场佢哋重心係即係前面係终于有啲嘅碰撞发生喺上路啦，即係三分几钟嘅时间攞咗个 first blood， 跟住就好快啊 ,Unit Boy 攞隻球女，其实我觉得佢呢个位如果係攞游衣嘅话都会比较好啲，攞球女嘅伤害真係唔系好够呢，你 QW 打晒成套伤都凹痕咁样。鳄鱼一套打真系仲系差两下普攻先可以收到人头，仲要等到维加 TP 落埋地都杀唔到佢。系啊，所以恶意顶呢条线，恶意顶呢条线系好顶啊！即系你先选鳄鱼，其实你后手拣嘅鳄鱼，你鳄鱼做到嘅嘢会几有限。呢下你需一定要需要多一只打嘢咯。前期中路讲真，你三咧上到嚟做到嘅嘢就好有限。咁同埋呢场即球女。系啊，你话如果你拣个潘森嘅话就随便 dive 啊，你拣个球女啊，你 Q W 一套都打得佢一格血，又唔弹又唔痛，嚟 dive 塔又少少老莽啊呢、這个 out Q。哇，卡玛俾好大压力啊，连续几下都中咗，系啊，仲要恶到咩咧？唔系净系飞弹飘飘啊，直接上去连一连线添啊！真系杀到上嚟啦 ！Hannah 既然上到嚟，睇下上面有冇机会做啲嘢。我对面就未察觉到啊！冇喺呢边冇闪嘅鳄鱼，会唔会洞察到啊？佢 sense 到啊 ？sense 到后边可能有只熊啊，知道自己冇闪。话呢边打交真系 focus 喺上半，我觉得打得太空啊！上半嘅鳄鱼。反而下边啲 Cross Gaming 唔推、啊，当然个原因系打嘢唔喺附近啊。所以他们不会想压得太深的。唯一套技能机箱非常之高叫样的啦，但是就哇闪现 W part、啊、差好远喎、啊、师兄讲的闪现机。师兄是不是想太多啊 ,Licky? 他是不是误会了些什么啊这下迷之闪现。他的气势是打出来的，是 OK 的。迷好迷喎、啊！呢下呢只鳄鱼争好远，俾你大技打中都唔足以做啲咩喎？其实咁系当然啦，无伤大雅嘅都吓，即系但系跟住落嚟，如果对面要再 dive 或者即系你会战上一级 pay 咧，你就唔系咁易啦。嗱、啊，不过依家就小龙已经出咗啦。小龙出咗到底啊，会唔会靠下啦？呢波咁始终其实 Jinx 加卡玛嘅话，其实你想攞线权嘅话就一定攞到嘅，即系你卡玛你只要攞你系咁 Q 兵嘅话，你一定你要推嘅话系一定推到条线，一定攞到线权嘅。所以睇下你会唔会靠下攞龙啦。咁呢波如果靠下攞龙嘅话就稳推嘅。系啊，今场
我都是觉得 Cross Gaming 的阵容会好大一点，即是由整体来讲啦，即是讲啲 power spike 啊，讲会战嘅能力啊，讲边线嘅处理，但系 GTM 都有一战之力嘅。我觉得个差距阵容嘅差距冇上场咁夸张嘅呢场，但系啲 cross gaming 会好打少少。哦，扭晒。因为今场，哇！今场竟然七分半钟，小 V 阿菲利欧控刀竟然系一个紫蓝刀啊！竟然不是红白刀，通常七分几钟的阿菲利欧是可以控到红白刀的，而这边就直接放了条小龙，都没办法，始终条线啊都是被 DCG 两边中塔都是被人推的情况，稳落的这条小龙都是剧本照住写。是啊 ，make sense 啊，加马根罗斯我就是想嚟控龙，咁对啲 cross gaming 嚟讲，四龙都是一个重要的目标啊，今场。都会希望能够攞多少少嘢，但嗱少少风险啊，嗱真眼俾对面见到噶啦，阿长拉拉，哎呀，俾对面打咗一大半嘅血量，仲要定住咗，有闪现嘅哈娜，好彩就对面维哥冇心追啊，劝退啊呢边啊，直接残血噶啦都，我呢边 Nikki 谂住控兵啊，控兵先喺塔底喎，鳄鱼依家难受啦。诶，鳄鱼呢边系谂住开御史者，有只眼见到嘅情况之下，系啊，会打得慢嘅。维尔哥都上紧嚟，但系对面啲 cross gaming 咧就全队冲紧上嚟噶啦。下路双人组都已经嚟买啦。系啊，不过冲出嚟还冲出嚟啦。你要御史者打咗一大半，你先至即系讲真，连一塔都未赶到，咁所以做个交换嚟讲咧就可惜啲。咁其实争咩咧？W 连住咗啦，交点面一托，喂，哇唔使死啊！系想争少少啊呢下，哎呀仲有个火箭，哇，卖个闪现啦，咁就吓吓啊！火箭飞埋嚟好准噶，嗰个位置完全就估你会喺嗰度回城，咁呢下就当然伤害上边可惜啲啦吓，维嘉个大技如果再迟少少放可能会够伤嘅，但系都冇办法。比较可惜咧系 Deep Cross Gaming 红咧，其实就贪咗对面个红啊。啊！即系红贪咗对面个红，听到我啲奇怪。咁但系嗰波如果其实咧，你食完条龙早啲回城，然后整盾上去打个御史者咧，其实有机会嗰个位置可以争下。系啊 ，Deep Cross Gaming 嗰波其实我估佢哋系想争，而且都有力可以试下。咁但系维嘉好活跃喎，维嘉完全唔理自己条线噶啦，系咁跑。斗士爷见到空月噶啦，框住咗你啊！空月一个 Q 技能交闪面晕住，拍住交大技位而走路先。我有石像，两边都冇食啦。喂，拉咗维嘉啲尴尬，维嘉闪即刻爆闪面先啊！红白刀阿菲利啊，一讲到埋你，唔敢接噶啦呢波。Dance 做好努力咁样推紧线。系啊，呢波要大家再拉扯一下。咁啊 ，The Cross Gaming 好活跃啊，尤其系啊巢哥。咁前面都先手做几多嘢喎，而且今场就都意外喎，两个先手云都系框到噶。咁先后其实就逼咗球女同埋对面维尔哥嘅闪，咁对面中野冇闪咧，其实就个威胁当然都细好多啦。哇，乌迪啲位就开始玩命啦，同上场一样，咁自己送闪，想定翻住对面啊，对面即系讲真，你啲队友啊几尺远，咁啊嚟到对面都已经拉走埋啦。咁皮嘅 Woody， 佢打法好偏向 solo kill 嗰啲企位，自信走位啦，但系真系得个自信咯，走出嚟唔系好啱啊啲位。睇翻对线嘅刀数嚟讲，其实下路 AD 系压制住对面成十几只兵咁多，而上路哇鳄耳都可以反压鳄鱼十几只兵喎，有啲料到啊 ，Nicky。应该系有蚀到嘅嗰波嘅，即系上路鳄鱼死咗嗰下，应该有蚀少少兵嘅。后边嚟讲，其实平线嘅绝对系鳄鱼。其实讲真，对鳄鱼个压力唔会好大。反而下路就真系因为卡玛啦，因为卡玛咁样硬压，咁啊的确咧系令到根罗斯有啲嘅优势啊。咁啊前期维嘉虽然系输兵嘅，但系维嘉即系阿雀巢嗰个踢法不嬲都系个打法不嬲都唔系好理自己条线噶啦。佢放兵，但系可以，但系佢都需要支援佢嘅队友。喂，呢边两边嘅大剑开咗啦，撞埋过去咯，鳄鱼嗰个云啊，红路云带一套技能胶逼咗个闪面出嚟啊！哇，今次醒目啦 ，Nicky 冇再靠个闪面跟啊！
框唔中。咁啊，走向就当然啦，经济其实大家都冇真系拎到啲乜嘢，或者蚀到啲乜，咁啊好持平。但系个局势嚟讲，就 The Cross Gaming 有优势、哦，上路啊，似乎今场都系有一定嘅差距喺度啊，打出嚟。虽然恶意打条线就冇太大问题，咁但系打起上嚟咧，鳄鱼真系几吃力下喎，其实比想象中更加之吃力添噶。自从即系鳄鱼喺上面有一波即系球队夹硬上去想 dive 嗰波搞爆咗佢之后咧，其实已经宣布咗结束噶啦呢条线，其实可以话系即系鳄鱼已经完全即系你本身鳄鱼 pick 出嚟就可能前期想要少少嘅压制能力啦，前期想要喺上半攞到线权啦，但系。咁样爆咗嘅情况之下，你上路鳄鱼攞唔到线权，兵数俾人压翻转头，仲分分钟如果打落去嘅话，可能俾人单杀。而你打会战嘅时候又唔够鳄鱼咁有用嘅话，其实可能已经宣布结束咗上路，已经系算系废咗我哋角色嚟噶。因为其实鳄鱼先选最重要嗰点系佢唔会输线嘅呢个角色。即系你后手其实无论揀啲咩，我当你其实佢先选鳄鱼系因为咩呢，令你后手其实唔可以揀船长，即系其实有少少系逼你咁样，逼你要玩系坦。但系讲真，今场啲 cross gaming 个阵容咧系摆唔落一只船长啊，佢哋摆船长其实今场会炸裂，所以本身就系个阵容上面 JDM 呢度有谂多少少啦。不过就调翻转睇，鳄鱼就算系平线都冇蚀底嘅，咁始终去到会战咪当一只坦咁玩咯、啊、普通坦。边线攞唔到优势啦，但系回战佢嗰个体质都仲喺度嘅，冇损换血啊！呢波真系压住嚟打，心理阴影啊！求车长，你系坦恶意压住嚟打，哇！真系如果呢场佢恶意系揀一只船长嘅话咧，真系啱啱嗰波嘅四 left dive 咧，可能都真系杀到佢，但系就因为拣一只恶意，佢嘅生命值啊，佢嘅机伤够高，同埋佢嘅体质够好。是啊，如果佢是船长呢场 Deep Cross Gaming 输咗九成啊，我阵唔系好玩到落去，即系会战是完全打唔到啊，基本上可以话系，即系佢即系唯一选择嗰位真系恶意，除非你唔识玩恶意啦，可能要拣只其他坛，但系打鳄鱼都冇啊，嗰位都好似真系得恶意。好啦，咁咪下路玩，啱啱巢哥就似乎想支援下上路，睇有冇机会系甚至乎帮恶意塔杀嘅。咁但系咁样走咗上去咧，反而俾对面系食嗰条龙噶，咁结果咧就前两条龙都系一条，咁啊 J Team 亦都系食嗰条风龙啊，咁场就海克斯龙魂咯，里面嘅 Hanna 左揈右揈啊，位置少少危险嘅，咁啊下路大一路推紧出去啊，上面就 Nikki 赢紧噶啦，仲要十一咧打十咧，亦都。一路揾紧计噶啦，虽然杀鳄鱼啊好难，但系佢都尝试紧，话有冇机会咁长都杀阿 Driver 一次咧？想证明一下自己啊，就攞只坦都系可以单杀人噶，攞住不死之家嘅鳄鱼其实都好难受啊，鳄鱼，俾佢啄一下就已经冇两格血。维嘉就翻到第一件装啊，终于咁啊，再一次系一个掠食者嘅维嘉，真系。极速冲埋去，再加埋卡玛嘅话咧，唔系咁易走啊！其实，因为加其实因为最大问题，如果你要做先手咧，系你个圈成型太慢。但如果你有卡玛嘅加速咧，咁啊有机会真系可以圈中对面嘅，有机会要逼下对面啲技能。小 V 就今场醒噶啦，但系净化，但系圈中球女有冇机会咧？球女自己都有加速噶，咁所以你要正面埋去圈人咧。可能调翻转，可能系圈下维尔哥或者鳄鱼之类，你甚至附在拿坦啦，嗱开埋预设者添啦，上边人啊差唔多齐，或者等阿哈兰先跳嘅话，都系一个唔错嘅做法嚟嘅。入边直接卷咗三个人伤害啊，非常之低，完全冇咩威胁性嘅，直接闪电拍拍，仲要你帮人家火星人火箭拍，但系伤害唔系好够啊，哈兰自己身处险境啊，又俾人拉过嚟之后，就俾人收咗哈兰人头先，俾四打五嘅局势啊，呢四打四啊。但自己一个 Nikki 行咗入边喎 ，Nikki 虽然非常之坦，但系都抵挡唔住四轮嘅攻击啊！首先又倒下咗，三打四嘅情况之下，变身变咗做 Nikki， 空穴闪现撞撞唔到空气，哇！呢、這个闪现撞墙喎、啊，头都冚爆晒，完全呢、這个啲鲁莽啊！如果就双方二换二啊，就甚至乎个预示者系食唔到添嘅，但系计落去咧就益咗啲 cross gaming 啦，啊维加二零一嘅战绩啊！
大家嘅發育對今場對佢嚟講好緊要啊！因為今場輸出就終於唔係淨係話水晶林要做曬，亦都唔係落喺 Licky 身上，而係雀巢咧需要分擔嗰啲咧係打傷害啦。我知前面球隊嗰大一定係靚曬噶啦，不過就真係始終呢個時間點傷唔能夠有太多嘅傷害，而且就因為惡意亦都開咗大。喺呢邊可惜咧，就維嘉第一個暈係暈唔到嘅，維嘉呢下忍唔到手。但係調翻轉睇咧，就最拿坦同時亦都係空大噶。咁再遺憾啲係咩咧？就話 Licky 呢度拖好多時間，但係咧。Uli Boy 个企位靓啊，导致就系话咧，其实呢边嘅水晶林同埋雀巢咧，唔敢系行埋去输出，因为一个波系可以松勾晒，而且系可以打晒喺个闸位嗰度。咁但系调翻转对面亦都系可惜啲啦，亦都系觉得自己好抽，追上去咧就亦都低估咗对面嗰个瞬间嘅爆发力啊！讲真，卡马根罗斯加呢一个嘅维加嗰下爆发力咧，都系惊人嘅。上头空月太贪心啦，想拣圣星啊，追极啊想。系啊，打落去 Degross Gaming 好大啲噶，呢波真系维加个云完全即叫做第一个云空晒咯，可惜咗。系佢揸好啲位，其实呢波唔使打到咁惨。系啊，因为其实佢应该系应该个打法系食恶意个大技，然后佢要云得中。咁但系个问题就系佢恶意交大嗰下，佢呢下空云，第一下空云就好难打。同埋今场嗰个企位亦都系因为Degross Gaming 俾对面切割开两边。咁同埋咧，因為企咗喺個閘口位，嗰啲位其實就球女好殺食，所以就啲 cross gaming 咧就惡意喺入邊打回線坦緊傷咧，就啲輸出位完全係上唔到去。咁呢個都係點解前面好似打得有啲辛苦嘅一個原因啦。如果你 keep 住咁樣嘅企位打到去後邊嘅話，球女一個大嘅卷三個嘅話，就唔係咁樣嘅，咁就唔係咁樣嘅結果咯。即係球女依家裝備未成型嘅情況之下。先至去打得咁輕鬆。如果話你打咗三件套球隊，一卷都冇大半堂嘅話，就唔係呢件事嘅。捉啊 ，driver 又係先手想雲，但係都嗰句。點解咁求其嘅佢啲雲好似開得？我都覺啊，我都覺得，因為維嘉先手雲其實好難嘅。通常維嘉先手雲喺邊啲位咧？只能夠喺埋伏嘅。講真的，我正面衝埋去。即系我阿爷都知道你想晕我啦，真系我嗱都反应到啦，真系。哎呀，嗱，但系作埋去，嗱，维嘉呢下冇晕啦。你谂下，如果呢下击飞，然后维嘉一个圈圈埋去 ，Uli Boy 瞬间倒下啦。咁而呢个晕又可惜啲啦。哎呀，咁又冇恶意大技衔接。咁所以讲真啲 cross gaming 咧，我觉得阵容上正面打转系好打噶，但系打得唔好啊。即系啱啱呢几波，我觉得维嘉系打得唔好。嗰一下路，即系捉落鱼嗰下咧，系嘥咗。哇！如果嗰下捉到 Uli Boy 呢下 OK 嘅，咁啊卡住對面，我嚟推中塔，但系冇咗雲咧，嗱小心啲啦，對面有機會想直接拱埋你噶啦，你嗱坦大技縮埋去，又一個嘅空大，而家雲差唔多 CB 好噶咯，個 CB 好就拆你二塔噶咯，真係定咗四個人，但系冇人跟到傷害，呢、這個雲技又 CD 好啦，限制住對面嘅企位，都差唔多啦嚇呢波，即系龍又走咗，塔又推完。咁佢做個交換咧，就 J 點食嗰條龍，但系 Deepest Gaming 咧推咗好重要嘅中塔。今場嚟講計落啊 ，Deepest Gaming 賺啲喎，因為 J Team 呢條亦都唔係一條叫虎龍啊。咁要拖落去，其實 Deepest Gaming 下一波嘅時間都夠打嘅。反而依個位置如果拆到中塔咧，對跟住一啲視野佈置等等咧，都係幾大幫助。维嘉嘅战绩睇落就好似几好咁啦，201有两个人头揸喺手法都发育得唔错，但系今场我真系觉得佢技能施放得系真系有少少冇乜谂法，即系明明佢唔需要佢先手，其实根本都唔需要佢先手，唔知点解佢系都要手痕啊，乱咁开个招云技，即系如果你明明恶意云族冇恶意你击飞咗，或者你红接跳大换速咗，都系可以好容易可以晕到人，但系佢就。硬系好似哇好求其咁，有技开下先咁样，令到成个威胁性嘅冇咁大啊，变咗做系啊。维嘉冇啊，正面其实好难打先。维嘉先手如果正面先手定到人，其实系对面嘅失误嚟，唔应该系会定到。比较可以嘅系一啲草位啦，即系例如系中路嘅两边直草。哇！呢下对面啊，交位而期要晕到啦。那雲到傷害夠唔夠咧？爭少少啊！我希望收埋呢個擊殺，但係輸出，哎呀，都係三半寸啊！就雀巢一路向後閃，但係嗱，空住你啲位就好好抽啦。而且你冇咗雲技，對面仲要四個捉你，咁就一命烏呼啦！中路仲想壓啊，水晶林要切噶喎。
其实如果着茶衫唔落去嘅话咧，都唔会出咁大件事。但系就系着茶落埋去，所以搞到 J Team 呢边啲人全部落晒去杀。即系其实本身净系得鳄鱼同埋鳄鱼两个喺温落温嘅话，其实都冇乜嘢嘅。但系你落埋多只维嘉落去，哇！全部人见到只维嘉，冲晒落去杀佢。反而如果真系冲晒落去杀鳄鱼一个嘅话，都可以食巴龙。但系咁样落埋个维嘉落去嘅话，真系冇乜意思。系噶系啊，嗰位我觉得捉边线。如果你前提是巴龙试嘢做得好咧，其实你调翻转，我都可以试下哈拿都落埋去。即系你一捉就系我直接捉你边线，然后推你下路二塔，然后亦都同时间我个巴龙有视野控到嗱。咁啊睇睇啦，因为其实成个地图咧，你队友喺上面跟奥斯同埋红嗰个位置喺嗰度。呢下其实仲要中间咩咧？成个红区冇视野喎。呢下其实又系 cross gaming， 我觉得一个好严重嘅失误嚟嘅，系呢下完全冇纪律性，对面系仲要一个人都冇扫过嘅，成个地图上线冇人，中线冇人，呢下其实系冇可能咁样落去，一直中路咁样兜落去捉个边线，即系呢下我觉得系喺我眼中系一个送头嚟嘅，真系好地地，你做乜要去搞只鳄鱼嘅啫？你有好多鳄鱼自己一个人喺度分推 TP 过嚟打团就算啦，但系都要冲过去。加把腳咁樣，仲冇視野，仲要佢招大件開衰咗，早咗放。如果唔係嘅話，你可能食多招 Q 再放可能都秒咗，仲秒唔到。哎呀，咁樣真係係啊！呢下個前設其實有問題。係啊，呢下就算你操作俾你好完美啦，即係任何嘢你都落到去最完美，但係個前設係好有問題。如果你要邊線去咁樣捉，係啊，捉嗰只二塔咧，你第一樣嘢一定係中線一定要推咗先嘅。第二就是话你嗰个红区一定要有视野先嘅，系啦，即系呢两个是一个最重要的前设，而你冇做落去咧，就等于其实送头，咁亦都系比较可惜。Deep Cross Gaming 呢一段时间咧，其实系个节奏应该要拉开，但系系俾 J Team 咧系 hold 得住啊，冇兵线，冇视野，仲要冇队友，队友喺晒上半，就维嘉竟然咁样靠去下边。唔知谂咩啦，可能就谂住，哎，我同 Nicky 两个人杀咗先，然之后就 TP 上嚟啊，咁样唯一嘅解释。嗯、有啲迷喎、啊，啲 cross gaming 唔系好知呢段时间边个落 call， 但系唔应该系咁打嘅，即系呢段时间佢哋个边线啊一啲嘅目标，有啲唔知喺度做紧咩，我自己觉得。咁呢个当然呢个时间就系想控龙啦，咁但系控龙又小心企位啦，啲 cross gaming 有时会战前啲企位咧系。即系有啲问题噶，咁啊上一场都试过噶啦，即系 Woody 亦都喺会战前亦都有啲迷之操作，结果就送过俾对面啊！依家最小心就要即系球女个大技啦，同埋啲位置在拿坦都比较好发挥噶。打闸铺位，对面海克斯传送门传送喺后边噶啦，但系龙烟俾人嚟攞咗，情况之下运唔到任何嘅人啦，佢拿坦即系大技住空埋，情况之下完全系冇后续嘅留人手段啦。系，反而鳄鱼叫嚷啊，撞咗三个人啦，但完全后边 DCG 冇人跟到身去喎。但呢边 driver 开个大技冲到埋去，但系都系贴唔到任何人喎。两边上路，互交换大技，跳下叉叉，依下身位蚀喎。即系当然对啲 cross gaming 打条龙系好啦，对方其实有少少高估咗嗰个传送门嗰个速度啊，飞咗一半，发现咦，对面已经食咗条龙，但系。诶 ，Deepcross Gaming 冇乜理由需要呢个位置转身打嘅，冇着数喎。其实，哇 ，Nicky 冲咗埋去之后，俾人卷卷中一度咗去，位谂住夹硬想开战，但系点知又冚头埋墙。对面可以试巴龙喎，如果系咁打少一只嘅坦啦。不过 Nicky 有传送嘅，所以试巴龙系有一定嘅风险喺度。咁啊，更加好当然系即系最正路一定系埋伏啦吓。咁啊，希望捉个对面边个啦，再巢少少走错位啊，好似兜咗个嘅大圈。J Team 亦都就似乎想硬压中塔啦，食住呢个人数嘅优势，仲要巢哥系要兜个超大圈啊！咁但系打得下发现，诶，好似食完条龙都搞咗好耐啦，咁大家都系时候回补，准备下一 round 嘅攻势。系啊，特别 J Team 系冇大技嘅情况之下，都唔敢去打架啊！点解 Nicky 都有打，有 TP 嘅情况，净系一个人头嘅交抽，冇任何嘅 object 可以攞到啊！呢波。反而呢边到 DCG 嘅回合啦，出到嚟，海斯传送门出到嚟，仲有做巴龙区嘅视野啊。Cross Gaming 打得唔够好啊！而家我觉得佢哋啱先对上十分钟嗰个状态咧 ，J Team 可能会赢。
我覺得 Wolves Gaming 今場啲會戰處理得唔係太好，即係呢個陣容嚟講，如果佢哋識打嘅話，應該會個優勢可以再大啲。咁樣睇落去就係唔係好夾到。一教练有他们的想法，但是选手落到来似乎对这个阵容的掌握是不够 100%。 如果这样看下来，就 J-Team 好像 会打得好一点，因为再正面会战 Ribbon 一卷，如果你的 Cross Gaming 还是这样散收收，不是很知道会战应该大家怎么打怎样搭伏一只的话呢，就很难搞了这场。没错，水晶林其实佢嘅兵数都点？喂，后边有个 TP 传咗过嚟，要抓埋呢个闸炮，喂，俾人逼住咗，后边后入啊！水晶林佢点样唔知夹唔夹到啊？敌佢嘅情况之下，后边有紧紧输出紧啦，一人坦开咗个大劫，食住真系好彩啊！水晶林仲系冇死到啊，持续输出杀咗鳄鱼嘅人头，呢一下真系好彩，话系。系啊，水晶林应该要死噶，结果就交晒所有技能，再加埋队友嘅保护底下咧，又真系唔使死。我就想赢咗个会战啦，咁但系实际上咧，亦都唔系赢好多啊呢下。对面球女啊，怀疑哥即系啲技能其实就未交啊，可以话系。反正呢边啲 cross gaming 咧就大技几乎全交噶啦。又俾 J team 咧主动去食呢个巴龙啊，明明打小个，同埋死咗嘅系 driver 嚟噶，亦都冇传送，巴龙差唔多 rush 咗啦。哇，咁啊反而 J team 打输会战咧就赢翻条巴龙转头啦。咁啊结果呢场赛事啊，咁啊有机会又要拖多一段时间。靓 call 啦，佢哋即系见到捉到水晶林，佢嘅状态咁差，同埋真系接唔到呢条龙，所以秒速开咗，同埋佢哋都冇晒大技啦，状态唔好啊，留唔到 J team 佢哋啊。呢场大家都守紧啊，其实嗱睇到似咧个前面个开战系做得几唔错噶，即系对面一定系压你塔噶啦，咁咧又系其实呢下压塔个视野未做齐，风险好高。咁亦都好早交咗个云咧，就阻止对面松勾。咁但系就嗱，见到而家其实维嘉实际上成个会战可以做嘅嘢系唔算好多。好彩就即系开始啦，随住时间过去 ，CD 会快翻啲。咁亦都啱好 CD 好第二个云啊，亦都系留住咗咧想撤退嘅鳄鱼。咁一下就水晶林都叫福大命大喎、啊，啊成日话大难不死，真系系啊，佢个位置我以为都系一个死人噶啦。咁結果係真係俾佢掙扎到出嚟啊！咁啊到 J team 要推啦，唉揸住個巴龍 buff 啊，點講都係。而睇佢哋點推先，邊線鱷魚就落緊去嘅，而中路咦唔係喎，鱷魚又唔係真係落去推喎，想硬推一路，硬推一路會有啲嘥喎。原來就想推完之後咩咧，轉身啊，準備啊拎今場第三條嘅小龍啊！超分中兵噶啦，其实见到水晶林系已经三大建装嘅情况之下领先紧对局嘅 AD 啊，咁啊呢边嘅超人火箭炮试一试探先，但系都系攞唔到呢条嘅龙啊，三条嘅龙落咗喺 J team 嘅手上面叫紧呼啦，三十分钟嘅时间。我呢场定生死会系个龙魂啊，下一条龙如果 J team 食到咧，就应该会赢。因为如果你吃到的前次当然是很大机会是你打赢个会战啦，那那个时间点你打赢会战也都应该顺势差不多吃埋巴龙的了，有机会。那你看看是不是真的这么准时啦，四分钟后大家一起踩在个龙坑度。继续是 J team 的推进，那个巴龙的时间就七七八八的了，剩下三十几秒，这个巴龙就不是真的推到很多东西。系啊，斯波杰龙魂啦，好紧要啦，即系求咧招大嘅卷啊，嗰一下嘅伤害都系好关键啊！嚟到呢个时间点啦，两边都系 C 位都有三大建装嘅情况之下，就真系睇下到底边边嘅操作会有失误啊！啊，上唔到高地啦，维嘉而家就一拳超人啊，死母再加呢个嘅魔穿杖，伤害绝对系有噶啦。喂，都系230啦，已经系跌到左下角见到嘅。咁亦输出方面够噶啦，可以话系 A P 745啊，努力翻紧。插晒装添啊！系啊，即系而家就维嘉大大力噶啦。如果俾佢埋到 carry 位身咧，咁啊直接系一炮唔见啊！但系打鳄鱼可能会争啲。系。
就睇下维嘉有啲魂技扣得好唔好啦，真系维嘉唔好再咁鲁莽，捻入翻啲魂啦。呢边啊，维哥想有啲嘅逼进啦，空月想 make play， 反而今场空月好似 make play 嘅次数比较少啲啊，冷静咗个人睇嚟有啲。小人位置好前啊，但系有双招嘅情况之下，开咗个 Q 嘅人就拣想开啊，我晕咗阿 Licky 噶啦，拉拉扯先食住个隐形。Anso 呢位发现有啲不妙啊，开开个加速先啊，走佬。系啊，因为对面只熊笠住卡玛个加速过嚟咧，都几惊下噶。双方一路喺中路拉扯啊，大家争个兵线，大家其实都做唔到啲咩咁。乐意想硬开啦，维嘉，维嘉在哪咧？咁啊，侧翼见到个 driver， 佢哋又唔敢系主动追上去啊。Ghost Gaming 系有啲绑手绑脚噶，咁乐意就其实 CD 都快嘅呢段时间。咁下一个巴龙要出嚟嗰阵咧，其实佢大技都会 CD 好嘅，雀巢。有啲深度啊！呢、這个埋伏，边个埋嚟边个死啦？边个埋嚟咧？空月哎呀，冇啊！有意识喎、啊，睇嚟系真系，哇！空大个小 P， 我呢边两边其实 G T 系好想开战，但系佢哋冇乜开战嘅手法，即系得鳄鱼可以后入啊，但系 D C G 呢边后面视野布置都好好啊，完全系鳄鱼搵唔到位置可以切入啊。唯一啱啱其實 DCG 唔啱啱其實 GTM 有波開得好靚嘅，就係、是、個後草唔係後中線 TP 鱷魚，其實嗰波開得好靚，但真係好可惜係跟我師好好彩地唔使死嘅，即係有雙招交咗，差下普攻真係差過下，好彩唔使死。如果唔係嗰波係贏，你會見到好僵局嘅呢場，大家成日係啊中路係咁嘗試開，但係都開唔到㗎，因為大家其實嗰、那個。开战能力，或者其实大家都唔系好想哇咁样正面直接就冲埋嚟安一波，咁所以其实要打起系靠几时呢？下一条小龙啊，其实应该系，除非啲 cross gaming 靠巴龙引战啦，如果唔系就睇下小龙边面踩到先。如果 J team 踩到小龙个位先咧，靠住球女大技嘅松口咧，系有机会做啲嘢噶。小 Fit 嗰面一大套一机啦，哎哟维嘉！唔使搞咁多嘢啦，呢个大劫落到去直接搞掂，圈住圈住鳄鱼，鳄鱼闪出去啊！但系闪咗去队友完全就跟唔到啦，继续个追击啊！你跟老师换住咗呢条巴龙，就系属于啲 cross gaming 噶啦。嗱，要睇空月啦，同埋呢个位置，如果食巴龙咧，空月可能会想拼一拼个小龙啊，有机会。乜球女到依家呢个时间点啊？你见到其实鳄鱼啊，鳄鱼一个人得喺前面嗰，其实球女都完全系做唔到任何嘅伤害，真系 Q W 打落去，鳄鱼就系扣多个两格。我呢条巴龙碎成浆都落咗 DCG 嘅手上面，要食埋个小龙添噶啦。对啲 cross gaming 嚟讲，探一探先。对面就即刻个选中换走佬先，要走啦。但系啲 cross gaming 啊，呢、這个小龙再拖一拖咧，就可以安心翻去回补再推塔啦。嗱，啲维嘉个输出好夸张啊！你只要开个女食者啦，或者卡玛粒个加速俾佢啦，一冲埋去大技光落去，其实。半行血嘅 AD 系顶唔到嘅，完全系小 E 闪唔走啊！完全嗰位即系 Licky 撞中，叫嗰个羊出嚟撞中咗，喂、欸、偷咗啊！呢、這个系啲科技狼，咁又唔同讲法啦。咁佢跳落去一吉一吉，直接系穿走咗一条嘅路啦。睇到似咩？睇到似个会战先啦，原来咁咪前面啦，定即系缓速到小 V 啊！咁然后嗱，维嘉靓闪晒。队友都做唔到啲咩，一堆输出滚埋去，咁啊鳄鱼呢度又谂多咗少少啦，落嚟咁啊向前闪啊个选择，希望可以做啲嘢，但系嗱队友完全跟唔到，咁而且就呢个时间点咧，系啊呢边 Deep Cross Gaming 输出好夸张，但系嗱 J Team 攞咗个龙魂咧，可能又唔同讲法啦，不过打落去都系 Deep Cross Gaming， 我觉得系舒服啲嘅呢场。不过球女打鳄鱼嘅话，其实都好难，即系都担到啲咩伤害出嚟。即系你除非球女，你真系望住对面后排，球女净系可以卷对面后排，你对卷前排其实完全一啲伤害都冇。要小心啊！随时准备定，稳住咗 driver， 哇！一个 W 技攞鳄鱼啊，都未有其他技能。而家维嘉一套可以秒埋鳄鱼添，佢加埋超 Q， 加埋超 out。咁佢绝对够力秒啊！如果一下落雨都咁痛，系啊，一个海克斯科技龙魂啊，仲要揸喺手度啊！到打会战嚟讲嘅话，其实 J Team 呢边其实会 O K 嘅，即系可以有啲抗衡嘅余地，就系、是、球女招大技唯一。系啊，要球女靓卷咯，但系
要维加龙水晶林分开棋，即系呢场就睇水晶林啦。水晶林唔失误咧，有啲 cross gaming 就舒服嘅，老实讲。咁但系如果佢自己走位企得唔靓咧，就冇办法啦。Nicky 开咗个加速 ，Nicky 开个 E 加个闪面走路先啊！嗱，卡马兜后啦，准备加速。哦，咪都追唔到上去啊！拱中线啊，嗰啲 CGV 决定。开咗 Q 技嘅加诺斯，最后十秒啊！哦，咁啊 ，Uniball 冇咗个盾。系啊，哈拿就俾对面定一定啊，但系伤害就唔够嘅，净系靠一个上野。阿龙就冇噶啦，呢段时间其实攞到个钱就唔系好多嘅啫，大家个经济仍然系好持平嘅。咁系咁 pop 走对面啲盾啊，谂住，哎呀呢边个 Woody 大太件事啦，阿小姐嘅辅助，但系哇空月走一下，佢最难坦咧，希望系救翻佢啊！嗰个金人仲有咩咧？仲有一个嘅重生甲，佢定一定啊！呢边嘅 Cross Gaming 就要放弃噶咯，应该差不多噶啦。Woody 嗰个迷之走位又系一个迷之走位，就系佢今日佢呢两场嘅比赛都奇奇怪怪咁咯，佢啲走位系好 solo Q 嘅走法咯，即系行喺呢个奇怪位置啊，唔够好啦 ，Woody， 即系讲真呢几场，我老实讲，咁其实今季都系噶啦，即系 Deep Cross Gaming 嚟讲，佢嘅发挥都唔算系即系打得比较好嘅一个。咁但系 BCS 嚟讲，始终好嘅辅助太少啦，所以咁样嘅表现队伍嚟讲，可能勉强都算收货嘅。同埋就见到啊，小精灵系小精灵，佢已经齐装噶啦，佢嘅刀数都有啲夸张，434兵啊，38分39分钟嘅时间，38分半嘅时间，已经系40分钟噶啦，即系打到去呢个阶段，大家系咪60几 K 嘅经济？咁裝備其實有幾 carry 位咧，就7788。而家就同埋 AD 啊 ，AD 有一個嘅鐘錶好緊要嘅，咁有機會可以頂到維加招大。咁但係當然頂完維加招大咧，佢如果喺嗰啲位置撳完個金人出翻嚟咧，可能都仲有其他嘅技能係等緊佢嘅。不過佢面上維爾哥其實冇曬 GA 冇曬金人嘅情況話，呢波其實維爾哥都係一個好好針對點嚟嘅。始終佢都話其實佢冇出魔防。即死亡之舞，对于维加嚟讲，其实完全唔怕嘅。系啊，唔系你出魔防都冇用啦。维加去到呢个时间点，有魔穿像魔穿鞋，我俾你有少少魔防啦，你都顶唔到啦，维加套，所以冇办法。都的确系。呢边仲系喺度僵持紧啦，40分钟嘅持久战嘅比数6-6啊！等緊係遠古巨龍啊，都係差唔多時間啫，兩條龍。呢個 Simon 可以喺巴龍忍一忍先嘅。如果直接即係直接贏到，咪可能轉落去攞埋個遠古巨龍，然後 end game 咯。又或者如果真係 ace 到，就可以直接推埋佢添。咁但係比起巴龍呢個時間，就遠古巨龍係更加之緊要，亦都係 J team 要翻盤咧，就係睇下食唔食到呢條嘅遠古巨龍。十八，你齐装紧咯，先上面做啲骚扰 ，W 技能 miss 咗，啲可惜啊！啊，隔篱想切入个 driver 个位置，我呢只大鱼空咗，唔紧要啊，有个云，俾完阵俾一俾先啊，吸一吸血，拉翻起个血量，尾咗个拉扯，有个真冷呢个位置。我都系开巴龙引战咯，就唔希望话拖落去个远古巨龙嗰度啊 ，driver 喺上边。系啊，空住啦，空住就准备等上去3000血，就想 O E 埋条巴龙，我落到去，红啊成功重到呢条嘅巴龙啊，但系打到埋去 driver 入到去啦，伤害跟唔跟到咧？完全冇维加个阵，今次放得靓啦，队友系完全压唔到上去，可能死亡火箭啦，打到落嚟攞咗一个嘅巴龙 buff， Cross Gaming 咧继续想压落去啊，但系 J Team 咧就系隔开咗对方啊，而且咧就系大家即系巴龙完就巴龙完啦，系拼紧呢个远古巨龙啊。Nicky 好醒目啊！食完巴龙之后，即刻同埋阿维嘉都一齐 B 咗，之后然之后再 switch TP， 我呢边闪面打上去，我小 V 啊想 make play 啊，但系就差少少嘅伤害，暴击唔到，最尾嗰下加速嘅情况之下，但最终咪就踩一个河道嘅加速器啊！呢个会唔会走得甩咧？
会唔会控住吊胆大件胆咗上去之后卡马盾啊换一换速啊大兵劈中咗 GA 都已经成嘅情况之下，下边远古巨龙咁就落咗喺 DCG 嘅手上面啦。J Team 呢波嘅交换，交换 Jeans 嘅人头，一分钟嘅死亡时间，有一次 PSG 同埋巴龙个波啊，即又系追一只，但系不是咗本身更加重要嘅目标啊。而對於 The Cross Gaming 嚟講，其實就等呢40秒隊友翻生，正面打就贏面好大啦。我識啲啊 J Team， 即係都嘗試捉個機會，同埋 The Cross Gaming 係諗多咗少少嘅嚇，即係諗住隊友啊傳送快啲去踩好個位，然後你 carry 位咧就慢慢行落去。但係講真，你咁樣行落去，地圖有幾大啊？對面一定喺中間卡住你。係咩 ？ISO 嚟咗個位啊，真係冇乜辦法。不過其實 J Team 呢邊，其实都只可以咁样玩，只可以咁样打，咁样换只 jeans 嘅啫。你如果你唔拣去中只 jeans 嘅话，你落去下边打远古巨龙正面打交位，其实都未必够 DCG 打。所以唯一嘅方法就只可以换一换佢哋嘅节奏啦。Licky 小贪啊，呢下推过河系佢唔能够露面嘅，其实呢下要需要等埋咧系 AD。咪 AD 赶路好快啊，今场好多嘅隧道咧俾佢系涌上嚟。好似就拼紧上路啊，咁啊似乎想阿 Licky 拼嘅，可能系咁，似乎想推嗰条上路先，系咪净系推一条上路咧？中路完全唔呃，咁啊等紧下一轮嘅兵线到啊，原来上路二塔呢个都应该顺理成章攞咗噶啦，中路同埋下路条兵线就系 reset 紧嘅情况之下，咪下路想上路想夹硬嚟推噶啦，拥住巴龙兵嘅情况之下。但攞住一个嘅远古巨龙啊，会唔会撞一撞先啦？但系完全跟唔到佢嘅伤害啊！直接一套嘅大东直接爆死 Odin。哇、哦！你唔讲，我以为 J Team 先系食咗远古巨龙嗰队啊。咁啊，呢个巴龙又要完嘅咯，呢个巴龙又要等多五分钟时间。问好问好问好，都想继续唔要 Odin 啦。唉，四十分钟嘅卡玛。但冇啊，打少过佢哋都唔敢乱嚟，同埋维尔哥大兜后 ，J Team 啊准备背水一战啦，准备要 make play 啦，控住呢个位置，其实雀巢见到佢一套滚落去啊，可以秒杀佢噶，真嘢队友 Driver Ansel 赶紧埋你噶啦，点样咧？传送亦都系焗住你打个四打五，冇得走啊！呢边嗰啲 Cross Gaming， 我如变大，准备入去啦，最紧要白护住阿巢哥，护住阿水晶林。中间间开咗一个嘅云技球，呢个大技净系吸到啊雀巢，但系已经足够啦，亦都系导致水晶林完全冇人保护两个嘅位倒下，竟然 Cross Gaming 攞翻攞乌巨龙，咁样样俾对面捉翻转头，五十秒嘅复活时间 ，J Team 为所欲为，完全冇操作嘅空间。呢波真系呢一场系真系 Woody 操输，连续操两波大节奏。哇！仲有成卅几四十秒嘅复活时间，其实都难噶啦，除非有啲咩大失误啦。话你变咦，再扬啦，叫一叫扬清一清兵先啊，咁样就可以换到少少嘅时间啦。你想拣手啊，停，铲住个塔噶，眼擦啦。嚟到四十五分钟嘅时间，都应该可以顺理成章咁样铲住晒所有嘅塔。我呢边仲想做垂直挣扎啊，点样闪现留住 Woody 人头收下咗，最尾打一个 Ace 出嚟。45分半嘅时间，13-7啊！终于系可以喺43分半嘅时间啊，攞下咗呢场比赛嘅胜利啊！真系咁样完场啊 ！J Team 睇到表情系咩咧？真系执翻身材呢场，分众上面嚟讲难打啦，尤其拖到佢呢个嘅时间，竟然系对方犯咗严重嘅失误啊！咁当然 J Team 打得好嘅，即系今场佢哋好清楚会战点打，就系恶意开大，越来坦开大，大家系一个技能嘅交换。你击飞我哋嘅时候，我越嚟坦咧同时间开大，你亦都唔能够系冲上嚟同我打嘅。咁但系最关键系咩咧？喺大家交换技能嗰阵咧 ，Woody 系压得太前，结果系俾对面咧小 V make 咗个 play 打死咗，而且就系空月做一个好出色嘅操作，一路兜后截击，一路兜后截击，令到咧拖到系一个五打四，而且五打四咧系正面包抄。对面嘅水晶林同埋雀巢啦，完全冇位走，后面就系墙啦，上路系咁窄嘅啫。咁啊，亦都系喺一个围攻之下咧，系俾对方咧系拎到今场最后一个关键会战嘅胜利。的确，今日
Woody 的狀態是真的有少少參差啊，就即係佢啱啱嗰場第二場其實玩牛都係啦，真係有啲奇怪位置又俾人哋捉咗落單。而今場佢玩最難坦，雖然其實佢係冇去一啲嘅單獨嘅位置俾人哋落單嚟捉，但係佢竟然可以喺咁多個隊友的面前被人捉都挺誇張，即是你身為一個約拿坦一個這樣的遠父，但是這個卡不會，你身為一個卡馬這樣的遠父，你竟然可以跳到這麼前，到底為什麼要跳這麼前呢？其實卡馬打會戰你開個 RE 就 OK 了，你做什麼要跳這麼前被人捉到？這個是有些不可以原諒，你說不過去這個被人開戰真的。可惜一點，我覺得今天 Deep Cross Gaming 即是現在他們輸了兩場，但是其实两场都是打到啲优势出嚟，尤其是个中前期一路做得好好，但都是净系输一波。尤其今场你大家挣扎咗咁耐，叫做今场其实大家都打得唔算话非常之好噶啦。好老实讲，尤其是 Deep Cross Gaming 呢个阵容，中前期尤其是中期系能够做更加多嘅嘢，恶意同埋维加嘅配合加码嘅卡马嘅加速，但系其实中间好多衔接做得唔算好完美。最后甚至乎巴龙、远古巨龙，你全部拎晒落嚟噶啦，要赢嘅会战，你呢个阵容全部都赢晒落嚟。但是就是最后在正面推塔的时候这样被对面捉住了，即是心急还心急了。二来就真的今场的 Cross Gaming 很多位置可以再做好一点，但是就是因为自己先后的失误，将那场本身到手了，真的拍定手先了，一场胜利呢送回给对面，现在变回是什么呢？ J Team 叫户了。是，其实水晶林其实我觉得今场都是玩得都算是这样的，但是真的今场唯一可以執着的就真的是 Woody 啦，是咁俾人捉之外啦，仲有维嘉佢嘅魂都系开得有啲求其，维嘉佢开啲技都有啲随便，即系好似冇乜谂过就开咗技，同埋可能始终系一个持久战啦，拉锯。其实两场比赛都系打得，唔系，其实三场我哋今日打咗呢三场嘅赛事都系进行咗成30秒，其实都系一个好持久嘅战。今日呢个第三场都系进行到成43分半钟先可以结束咗，所以在选手的体力来讲都是十分之考验到的。维嘉有一波很关键，就是恶意推紧下路的时候竟然无啦啦跑了去下面一起打，那波是真的很蚀场，那波是一个超大甩了的节奏，所以今场如果是输的话，战反其实维嘉和卡玛都有份，我觉得是啊，即其实能够再做好一点。 Deep Cross Gaming 其实都几场是阵容上，我觉得他们真的选角上做得很好，以他们那个五位选手的英雄池，以他们的打法来讲，能够在最后哇大家五打五是一个这样的阵容对这样的阵容，其实我觉得教练团在 Band Pick 那里，尤其他们的准备，他们临场一些的发挥，我觉得是几乎是满分的，可以说是。但是无奈真的打到下去最后都是选手，看到今场风过有路转，一度咧系 J Team 以为佢哋要领先啦，最后啲 Cross Gaming 赢翻转头，以为佢哋赢啊，唔系，反而系 J Team 咧最后一个嘅会战，一波系击杀 Deep Cross Gaming， 就冇关键啦，空月抢到第四条龙啊！呢个嘅远古唔系呢个嘅诶，唔系呢个系海克斯科技龙啊，四龙嘅龙魂落咗喺佢哋手度，可以有令到佢哋有比较多嘅喘息嘅空间啊，所以见到球队后边嘅发挥啊，后续发挥都打咗少少伤害出嚟嘅。虽然今场球队嘅表现都唔系话特别嘅突出啊，但系默默中都输出咗成两万嘅伤害啊。但系其实唯一关键，其实今场我觉得恶意都系 SVP 嚟嘅，即系恶意身为一个坦克啦，但系你其实佢对住鳄鱼啦，佢完全系由对线嘅时间，佢由对线嘅时候已经打到鳄鱼系，即系完全系对线已经打唔到，会战嘅时候已经都发挥唔到佢应该做嘅嘢，所以佢完全系废咗鳄鱼呢个角色嘅，你已经系做到，但系都好可惜地攞唔到呢场比赛嘅胜利啊！特别其实 J Team 其实前面系玩得比较差少少，特别系球女啦，球女四咧嗰波上去夹硬上 dive 啦，令到鳄鱼爆线啦，呢个都系球队暗操啊，都唔可以净系怪鳄鱼一个人啦，即系佢上到爆线。系啊，同埋但系调翻转睇，就系话睇到鳄鱼呢个角色，佢作为上路先选嗰个价值喺度啦。就算佢赢唔到线，但系你中后期会战都唔会话完全冇用。我企到上去，我变大，我嗰个血量嗰个坦度就喺度，我有机会喺会战入边转一个圈，我又可以坦多一秒半秒。然后我仲有机会可能晕到对面一啲关键嘅 carry， 我后续有队友可以跟到个伤害，即系呢个都系佢嗰个价值喺度啊。今场 MVP 咧就系空月啊，415嘅 KDA 偷到关键嘅一个第四条龙嘅龙魂，咁亦都系最后咧一个从后嘅截击啦，系拖到对面翻唔到城，拖到队友过嚟咧系赢到一个好精彩嘅会战噶。
係的確係，最尾個波都係空穴一個人發動嘅攻勢嘅，就係攞住 GA 嘅維爾哥喺度阻住對面嘅 B。其實我見到佢哋最尾個波咧，見到其實 J team 佢哋其他隊友好似冇咩呢個要留住對面嘅意圖咯。即係其實空穴呢個 play 係做得非常之好，就係唔俾對面有 reset 嘅時間。如果你對面俾對面 reset 嘅話，等埋卡馬回城嘅話再打波，其實冇咁好打。但係就因為空穴呢一個攞住 GA 嘅情況之下，直接衝過去。截佢胡，唔俾佢哋 B 卡喺一个死位度，仲捉埋 James 未有伤招嘅情况呢一波咧，所以先令到呢一波打得咁好。所以 MVP 落咗喺空穴手上面都系理所当然嘅啫。特别系因为又攞到又控到四条龙啊，抢到第四条龙系一个好关键嘅点嚟，我觉得。今场就辛苦啦，对 Deep Cross Gaming 嚟讲，因为好嘅表现叫做打咗噶啦，阵容方面有啲嘅武器其实好多都拎佢出嚟吓，几场一度有一个嘅优势，但系自己送翻俾对面。咁所以跟住嚟咧就调翻转咯，J team 叫护咧就相对轻松少少啦，而且就话 J team 能够再调整一个嘅 ban pick 嘅情况之下咧，咁啊有机会咧系直落埋去啦。同埋就 J team 啊，成日都话喺输咗一局，会唔会话即系成队嗰个心态上平复唔到咧？阿小 B 话斋，但系咦？咁啊，輸過之後咧，呢場亦都係贏翻，而且就喺個大逆風底下咧，贏翻轉頭添啊！係，不過今場都唔少得嘅，就係中路，即係雀巢啊，同埋 Woody 俾機會啦，即係睇下下場啦，到底 Woody 會唔會可以再即係冷靜翻少少啦，冇做啲咁樣嘅 play， 俾人捉咗幾波啦，我哋可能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睇下到底邊個今場會係 J team 贏定係 DCG 贏啊？